師培教中心。今日我哋要做嘅係小數填空邏輯題。首先，我哋做咗 A 題先。咁當我哋做呢一類題型嗰陣呢，我哋都需要由佢嘅最右邊呢一行開始睇起。咁喺 A 題入邊，最右邊呢一行就係佢個小數位啦。咁我哋會發現佢提供咗兩個數字同埋一個答案嘅。我哋可以先將佢提供呢兩個數字加埋一齊先啦。咁就係4+7，咁就等於11啦。然後我哋會發現呢個11佢係大過10嘅喎。咁喺加數入邊，我哋就需要進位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度寫咗進位1先。然後我哋就去考慮呢一個答案嘅個位數啦。咁呢個個位數字係1喎，我哋需要加幾多先會等於4呢？咁就應該係加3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揾到第一個未知數啦，就會係3。然後到第二個未知數都係一樣，我哋可以先將佢提供嘅呢兩個數字加埋一齊先，咁就會得到15啦。咁可能呢個時候呢，同學仔就會諗啦，咁呢個個位係5喎，5加幾多等於8呢？咁應該係加3啦。咁係咪即係呢一個未知數都係3呢？咁其實就唔啱啦，因為我哋啱啱前面係進咗一個位嘅。咁所以我哋需要先將呢個進位加埋落去先啦，咁就等於16，然後再去諗啦。16個位係6，咁6加幾多先會等於8呢？咁就應該係等加2啦。所以第二個未知數應該係2啦。最後第三個未知數就比較簡單啦，因為我哋啱啱揾到個位加埋應該係等於18，咁因為18大過10啦。所以都係需要進位1嘅，然後我哋就會發現啦，呢個10位入邊呢係冇數字嘅喎，咁所以答案呢就會係1啦。然後我哋就會到 B 題，B 題比起 A 題嚟講呢就會相對難少少，不過做法都係一樣嘅。首先我哋需要考慮咗最右邊呢行先，咁都係佢個小數位啦。咁因為今次呢係減數，所以我哋可以用到方程式嘅思維去諗啦。咁我哋就睇第一行先，7減幾多會等於8呢？咁我哋會發現7係細過8嘅喎，所以佢應該係減唔到嘅。咁點樣做呢？咁我哋係應該向前邊呢個未知數借一個位，咁就會變成17啦。咁17減幾多等於8呢？咁呢個時候呢，有啲同學仔就可能會心算或者數手指去揾到答案啦。咁但係如果想快捷啲嘅話，我哋可以攞方程式嘅思維去諗。我哋可以寫翻條式出嚟，咁就係17減未知數等於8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左右調位一下，8調過去左邊，未知數調過去右邊，咁我哋就可以得到呢一條式啦。未知數就會等於17減8，就係等於9。咁呢一個方法呢，就可以幫助快速地揾到呢個未知數啦。所以第一個未知數我哋就揾到啦，佢應該係等於9嘅。跟住落嚟就到第二個未知數啦，都係一樣，我哋可以寫翻條方程式出嚟先。未知數減5就會等於5啦。咁當我哋左右調位完之後呢，就會發現未知數係等於5加5嘅，咁就等於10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係唔可以直接寫個10上去嘅，我哋淨係可以寫個位個數啦。咁可能呢，同學仔就會覺得咁佢答案應該係0咯喎。咁但係其實係唔啱嘅，因為我哋要記得啱啱我哋係借咗個位俾7嘅。如果呢個數係0，借咗個位俾7，咁佢就會變成9。9加5個答案就應該會係4，而唔係5啦。咁呢個咪唔成立咯。所以我哋就唔應該係0啦個答案。咁我哋反翻轉頭諗。乜嘢數借咗個位俾7之後佢會等於0呢？咁好簡單啦。乜嘢減1會等於0呢？應該係1啦，1減1等於0啊嘛。咁所以第二個未知數應該係1啦。最後一個數就係答案嘅10位咯。咁今次呢，可能同學仔會覺得2減冇嘢，應該係等於2啦。咁但係其實又唔啱啦。我哋需要睇翻前邊呢一個1，
一係唔夠揀5嘅喎，咁所以佢係咪需要向呢個2借位啊？所以我哋呢個2應該係要借咗一個位俾個位嘅。咁2借完1之後，佢就應該得返1啦。所以最後答案應該係15.8先啱啦。